咁啊蓋蓋攞出嚟，即係大家高興下，睇下邊個好彩啲。有個人名，咁啊個勾住最拉呢兩個自己揀啦，好唔好？好，而家開始，大家 Johnny 大基開始抽睇下邊個唔好彩。即係收足嗰個就冇嘅。好啦，睇下第二個，邊個唔好講。全部有啊，全部有晒嘅。我正，係啊，咁啊，佢真係要。誒不正。慢動作，慢動作啊！好油嘅，小弟啊！冇事啦，我哋唯一嘅飛高記仔 Alan Ho，你睇到都有分抽。有，我哋總之每一位出席者都有分抽。你做得咁好，係係好街。阿媽，其實你真係我有嘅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no hard feeling 啊。阿知美都唔做啦，我得啦，唔會係你啦。係啊，咁鬼巧啊，就一張啦，好啦。呢個豬仔偷我中先咁，寫埋個名都突然間膽啊！真係唔好意思，呢個裝住又同佢。你張。Simon 姐，你邊個最 friend 咪攞去邊度？下一個，攞3個，好有好先啦，好有好先啦，等我哋緊張下先啦。誒，3個企起身，唔該睇下。Kevin 嗰邊咧，仲有邊個？呢個贏硬嘅，呢個好運嘅，呢個好運嘅，冇叫我哋嘅名喎。啱整到好喎嚇。係啊，好整到好，時間都又唔係話黐咁樣諗。會俾個題目做過咩？一引到你哋，睇翻我哋呢個好難。係啊，幾多嘢啊？多謝。喺度。俾人嗰啲咩新人成日撞咗落嗰啲啊，啲人最多定喺個位喺度啫。走唔嚟，好在我走咗。咁犀利嘅，你條衫梅咧嚇？係啊，好數氣唔得啊！我唔識英文喎。真係唔好笑啊！何生，大熱倒做，總之係變啦。逼開時，唔係佢咩？你兩個唔使抽啦，你兩個你唔搞掂先抽，我唔使啦，唔使抽啦，唔使抽啦。Andy 司徒 OK，哇！唔使抽啦，你一個黑一個白，咁都仲真係。威水啊！你話事啊？係黑白鬼唔係啱嘅，我早排嚟嘅。佢有變咗日本妹喎。你要乜都有啦，10幾億。明知道關佢講啦。A 用鬼叫你 A 用。哇！呢支真㗎喎，張連哥。係啊，即開咗嘅咩？係啊，開咗啊，開咗嘅，你乜你知？一樣啦，一樣啦。200蚊拎過嚟，繼續愛人啦。喂，你唔好預我啊！咁多先用之後俾你㗎啦。成日講呢個。
喎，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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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為人妻，為妻。少個人就係一個人喺度邊。邊個啊？一啖飲晒嗰啲，係正啊！好夠就。咁樣打埋。得，今年開始學嘅。係啊，好嘢啊！大家身體健康啊！大家好啊！佢要嗌佢爭一條關，佢審批即係啲錢即係好嘢好嘢好嘢。安點嘅幫忙佢，就到我呢名啦。佢又攞咩啲佢私粉？係喎，我攞2杯俾師傅。哇！你做咩事啊？係過唔到啊，唔使飲啊！食2杯係正你啊！拎咗你飛啊！真係好事。雖然我沖波有隻杯啊，冇啦，大佬想死啦！大佬呢啲掂㗎嘛？有一次我佢屌佢攞啲芥蘭咁攞我唔得㗎啦，醉㗎啦！芥蘭，我知你揀啦，芥蘭佬呢個好好食。哦，好，多謝。台長真係冇食。都係未定要，呢個等緊我哋幫手要。喂，好似下，仲要冇學藍色可以黃嘅消費者。好，後面清場。其實右邊嘅頭啊！